喂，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又嚟睇呢個屯門嘅新式洋樓啊，44年樓，330萬或者320幾萬啦。咁呢個單位咧269尺連天台嘅，係啦，位置都非常好嘅，下面咧都有晒食肆啦，有晒啲百貨公司啊、零售啊，乜嘢都有啊。咁啊，好啦，我哋睇下啦。今日呢個單位咧非常之開揚嘅，其實雖然 size 係細啲，首先睇下個廁所先啦。咁個廁所咧，其實又係都唔係幾使整㗎啦。入伙咧就慳翻幾萬蚊啊！淨係呢個位度，即係如果你自住咧，慳翻幾萬蚊完全唔使整。好，咁跟住我哋睇埋個廚房啦。廚房咧就呢邊係啦，佢就打開咗做咗個開放式廚房啦。咁爐頭都齊晒啊，爐頭啊、水龍頭啊、抽油煙機啊、成組櫥櫃啊。咁你睇翻都好新淨啊，即係你都未必使再整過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個款唔係咁啱嘅，可能可以搞佢啦。咁但係整櫥櫃都有限錢，你唔使全升去做翻個廚房。起碼又慳過5-6萬蚊啦。好，跟住咧呢個家私裝修咧就未必啱大家，不過我哋可以上嚟講講先。咁咧佢做咗一個地台床啦，就成個即係兩間房打通咗做咗個地台床，其實個空間好大嘅，係啦，可以望下。亦都好開揚啦，成個空間有好多個窗口，呢度有個窗，呢度有個 L 窗咁，好開揚啦。啲櫃儲物空間好夠，咁連埋有天台咧，我哋一陣間可以上去講埋個天台嘅。個天台其實可以令到呢個空間再即係儲物空間再多啲啦。變咗其實你如果當你買呢個單位，你需唔需要再用呢啲櫃咧？其實你可以清咗佢再改造第二啲建築傢俬，咁都可以嘅，係啦。因為儲物空間喺上面可以另外再增加。咁但係呢度咧，基本上其實個空間係好足夠，可以睇翻呢啲櫃係幾大啦。咁呢度又可以好似睇下邊房。好啊，如果以價值嚟講咧，我覺得呢度咧而家放緊租咧就8000到8800。天台咧有個天台咧，可能可以令佢再貴租少少。咁但係佢賣緊330萬。如果以回報呢數嚟講咧，就大概3厘度蚊，3厘8度啦。抵唔抵咧？44年樓3厘8，然後尺價呢個大概都係1萬蚊尺度。1萬蚊尺買呢個位置連天台，我覺得就投資價值可能係10分有6分咁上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轉頭再睇埋個天台，睇下大家有咩評價啦。好，咁講埋呢個天台啦。呢個天台咧就因為個單位 size 細啲啦，你可以望翻入去咧，其實都係得大概200零尺啦。但係個地下咧就狀態就普通少少，但係咧其實用翻一少少外木咧鋪佢咧就可以靚翻。做少少裝飾一樣可以愛嚟燒嘢食啊，愛嚟做儲物空間啊，其實都唔錯嘅。但係可能有啲人會未必中意呢啲咁嘅尖刺啦，可能要自己揾人裝飾下佢啦，使少少錢，咁都係一個好唔錯嘅城市後花園嚟嘅。